美國5個州舉行競爭共和黨以及民主黨總統候選人提名嘅初選或者黨團會議，喺4個州嘅共和黨初選或者黨團會議當中，一路領先嘅川普喺路易斯安那州同肯塔基州獲勝，而代表德州嘅國會參議員克魯茲就贏得咗緬因州同堪薩斯州嘅勝利。參加共和黨競選嘅魯比奧參議員同俄亥俄州州長卡西奇喺4個州都落後。雖然克魯茲喺星期六贏得嘅共和黨代表嘅總數超過川普，但係川普到目前為止總共贏得咗378張選舉人票，仍然領先贏得到295張代表人票嘅克魯茲。至於克魯茲方面，喺贏得咗緬因同堪薩斯州嘅勝利之後，發表演說時話有信心喺跟住嘅其他州初選當中獲勝。克魯茲又揚言，除咗可以獲得共和黨提名之外，更加會擊敗民主黨最有可能獲得提名嘅候選人希拉里·克林頓。克魯茲亦呼籲魯比奧退出，以便佢可以同川普喺之後嘅初選當中對決。不過魯比奧並冇理會呢啲呼籲，佢喺發表演說當中強調，除咗佢本人之外，冇人能夠要佢退出。魯比奧強調喺即將舉行嘅佛羅里達州初選當中產生嘅選舉人票超過喺星期六舉行初選嘅選舉人票總和，因為佛羅里達州實行勝者全取嘅制度。而喺民主黨方面，嚟自佛蒙特州嘅國會參議員桑德斯贏得咗堪薩斯州同內布拉斯加州2個州嘅黨內初選。前美國國務卿希拉里·克林頓喺路易斯安那州大幅領先桑德斯。到目前為止，希拉里·克林頓贏得嘅代表人數有1121票，而桑德斯嘅票數就係479票。